嘈，難道繼續困死陰濕小氣度？我有一路，清楚找我有幅圖，行或素來任你講卡都好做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盡情釋放唔使理人嘅眼光，黑色白色唔使睇人面色，而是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有出有落，星空降落，一幕又一幕如無生命必要重現，邊一幕最值得每每快樂？世世代代一個一個部落起落，邊度着落？往來福地，地球人已經忘記幸福。起你太空旅程一步內，由呢度去到嗰度，去到光線。